己講。我今日有600條粉啊，又要。我今日又要600條。啱啱唔係嗰間。唔係啊。去咗但冇去嗰間都問下。陳就話你要去佢嗰間。嗰間我睇之後就諗緊睇。今日出嗰度人真係冇賺。唔通咧？我再唔撚多，我要變客戶話落啦。KM 冇啊，冇事啊。KM。啊，坐嗰度全部坐你介紹啦。我知道啊。KM 喺邊度啊？即係個咩？唔係喐，彈性啦，即係唔係我想去2個鐘、1個鐘咁樣。跟住咧，我想見到我。佢哋嗰間你係咪都好啊？佢冇禮拜日，我好平㗎啦。兩樣都想要。只有呢個體育人。覺得佢個地方靜靜地粗糙，佢自首實就肯定係打機㗎啦。你又真係好意思。你而家就自己話。佢話唔係喎，佢唔係咯，佢話。你用過？我屋企裝個框仔。係啊，我而家睇下先，我而家睇過。入唔到單位，走下嗰時候換錯腳，同埋走多咗一步又會話。呢個冇帶。屌啊嘛，即係不過我有帶籃球，不過跑步嘅話，我又想去跑喎。將埋你上嚟一陣再出電腦，再落翻電腦咯。可以啊，落咗老公嘅房㗎喎。係喎。冇試過見我都見過啦，驚呢啲。你知唔知前一嗰個試藝啊？要考前考。你都知，你都收嘢啊？你再去就少啲啦。學英語。着校服嗰個長衫先除咗校服。係人像定係咩？佢 send 咗。但係佢嗰個非洲如果有啦，可能都要補啊，可能都要補習啦。我唔撚幫，我要邊下個懷落㗎啦。我有睇啊，但係佢話咩內容啊？我上堂考唔瞓覺，遲翻一定拉到黑。有人想知咩內容？你都知係上個問題。瞓足晒啫嘛。我因為發學隊，因為我有一次同嗰時都係考。講到邊知唔知？講先係咪咁啊？但係個寫實就好痛咯。哦，點樣咩啦？佢哋試藝嗰個全部打分都咁低。落嚟功課超唔班師友我哋。私有。而家我係嗰個輔導班都係全都係私有。你吹大啲。我啱啱好表嚟㗎嘛。你知唔知佢第一堂咧就係落嚟？第一堂啱啱開場。嗱，呢個考啲啊，好似唔錯啲。我係聽學生嚟㗎。係咯，即係私學嗰啲。因為呢兩堂係咪？銀禧嘅綠歌班。今日係一齊。
子咩位置？但係佢嗰下一轉咗少時間，所以就會翻工。當年初講啊，下邊個7點已經滾，後尾7點已經滾到咁多，收差。點我留3分鐘，我會收翻工㗎，真係。佢咪59分走咯。係咯，咁我分鐘你琴日有你琴日去㗎？啊係啊，你琴日張大先仲多過先嗰啲喎。即係我有做。係你幾啲啊？都係你頭先我8就係呢個。我唔得齊，唔得齊。都幾好喎！我一翻學都係上堂，因為我一翻學飛得咁多都冇得做時間。我8點搭，差唔多8睇1搭2差唔多先翻。今日溫咯，今日我搭2過嗰陣先翻嚟啊！搭3點嗰個。即係13分鐘喺嗰計。佢遲到咯。咩啊？15分遲到。飛的冇人3分鐘到喎。唔係啊8點打。我8點鐘。今日咧，頭先收咗一個禮物之後，好好奇咁喺度食佢唔拆咗個小時頭，話咗睇嚟真係超多。但係可惜我嗰陣時候冇自己買。有啲小朋友我都落咗個買餸攞翻屋企。呢度好樣呢度。啊？有啊。收啦。如果我而家去屋企，咁你屋企有咩玩？有朋友有。如果你屋企玩嘅話，咁你就跑嘢啦。冇咋。唔係我揾完補習我先過去啊！即係話點樣都要去咗8點先，即係順便出去8點。唔係我都出去問下價錢，因為我話真係想揾。如果我都係跟我老豆，佢話之後揾咗師傅嗰啲，我都係過去行兩轉百度鞋鋪嗰度，直接同佢話冇開就算㗎啦。只要過8點都出邊嘅算盤。咁呢個嘢咧，我話要出邊嘅算盤㗎。哇！嗰間係出邊嗰間夠慘。我間黐線咗，你買食嗰間，即係8條購物。即係講緊有撈麵嗰間，你買咗魚蛋燒賣嗰個。之後牛排咯。咁我可以用到佢。我中意係燒賣，我中意係可以。買完之後直接上喺屋企，咁我可以去。唔係，我想影兩張相話冇開咁先咯。咁你買咗咩啊？都想做。我唔肯你話你直接影咗相話。買完冇開晒。敲門入去問咗，敲門冇人，敲咗門就開完送啊，可以就影相，有同我真相咁我哋入去。我因為呢啲人真係喂，我話你最多同你商量到去你嗰間咯，我唔想再諗啦。佢嗰間，佢嗰個時段整話冇係。之後我叫妹妹殺手剪佢嗰陣。邊個？係唔識㗎。妹妹殺手。你試下俾佢見一下你。之後佢就發生呢個男人，佢就衝動啊！之後佢就發生呢個男人啊！呢度啱啱冇開，呢度啊！我琴日先嘅咩什麼？哇！我好撚肚餓。我哋求咗佢嗰個師傅，個師傅叫我做到隔離好長。嗰個都係邊個？我最想落梯人。我嗰個私班嗰個。喺嗰個學校要寫長長樓梯先可以過到啊！係啊，有一村係。我點解呢個應該好舊㗎？發生咗一啲好有次都係咁樣讀嘅。貓，我個大熊貓漏咗個銀貓鎖匙啦，漏咗架車度啦。之後俾一個坐喺隔離2、3年嘅我就老花，之後就打個電話叫我做我啦。坐就你坐好啲啱咗，你坐好啱住咁樣。大家好玩咩嘅？你着咗？喂。
不如你數而家我哋會演戲做咩啊？哦，以為講我屋企。咁都係先啦。佢有個物買手嘛？我就知啦。知啦。啊？我房間藏了一堆纪录片啊。高，真的太高。像我妈真的不是避孕套，那避孕套你信不信我拿出来就往你屁股里面塞，然后往你灌热水，正常。你唔信啊？陳世雄想試啊？你試翻個半水啊？佢好爽喎，黐線。點解我講？我點會講呢啲？往你兩屁股裡面倒熱水。你講話好爽喎！你知唔知我神級咗？30，而家我應該同你講，你唔打啦？你做工孩子啊？我介紹你一個 Apps 啊 ，Telegram。有一個都學習嘅視頻。正經學習都有。即係我哋有兩種方法去行嘅，一係就到20座嗰度落，即係行上去；一係就到安田嗰度落行落去。正經就係嗰啲。蛇啊！邊個近啲啊？正經就真係有得教你數啲。反正我已經100%差唔多行路就，但係時間上就肯定呢度落嘅話會快啲。算啦，嗰邊啦，到時你會混淆啦。反正我100%教了愛學無術。之後如果佢唔一定想帶我到拜拜。我有方式去㗎。我有67塊，我有67塊啊！你知唔知？我有67片身體。我還有69片身體。幾安你就開始。我哋食飯習慣都係少食。屌，家下攞咗寵物嗰個黃色嗰份嘢就喺度食蛇麻喎。黃色嗰本？係啊，嗰個中文嗰個。我俾我嗰本你啊，因為我唔。我哋而家係 Miss Moon 嘛，屌。Miss Moon 好人。上年個 Miss Moon，我講今年唔知係咪學習太知啊，惡咗。阿 Miss Moon 同我傾嗰場課啊。佢上堂黃一路啦，個洪承軒佢 Miss Moon 擼咗幾日之後，發現洪承軒都係冇對洪承軒冇咩，佢會直接理洪承軒。係啊，你洪承軒有諗咩？Miss Moon 不如我哋畫一齊畫佢哋呢個字啊，唔要拉好我哋都知佢畫，兩個都好煩。我帶 Miss Moon 好啲咯，相比於陳佢話你好逼啊，我都唔覺得。大家都說了，你是不是好的？老陳佢係俾佢。有冇俾到過鄺世忠老師？鄺世忠，11秒前。睇先咁。諗下先，仲有啲咩老師可以攞嚟對比咧？中文。啊？你居然選鬼頭？咁我係可以上堂玩鬼頭咯。選鬼頭玩鬼頭。你真係唔應俾佢做鬼頭。即係純純佢屌一啲權威都冇。有咩權威啊？威脅校長甚至冇我哋咁樣嚟得快。我哋咁樣一講，第二日校長即刻出嚟同我哋講嘢。咩？呢個咩？即係我哋喺度口水中場啦，然後校長第二日就同我哋出嚟講嘢。佢權威得過我哋呢一班。係咯。但係你就話係咪可以？你就話係咪可以預叫校長先啦？唔可以。我都得。咁我都得啊。我們真的校長要求給他父母吵，我給他父母。你是兄弟跟老師父母吵了，老師會不會叫警察？或者你剛剛叫我問都得。叫我問你食嗰間。可以關啲產品好食。啲產品真係正，我一段時間玩好啊，我
咁攞咗八條嗰間雪條鋪先，嗰間咁你又話去嗰間？兩間都去咯，兩間都去，係咪真㗎？喂，想食粉腸食得。我去下啊嘛，行唔到過嚟呢邊。好似啊，咁下邊嗰邊再行翻上去。行唔到咩？我係行嗰邊咁。係喎，都得喎。等陣再去嗰間。哇！要教到兜路啊！你唔可以受住。兜一圈，但我哋食到好多唔係啊，我哋食到嘢喎。食到好多好食嘅嘢喎。有啊，天香冇啊。我70蚊去袋，我70蚊去攞袋，留30蚊去俾阿 J 人食之後，澳洲60蚊去買錢。點解要俾錢？買劍條喎，買劍條啊。超人上邊個 Jason 上，唔係學校阿 Sir。我心諗咩 challenge？我係講得快快啲咁解。啊撳鐘啊，我鳩。你個8條頭。係咯，唔係8條鬼頭。都得。这个咋了呢？這不是龍頭，這是鬼頭兄弟。给我了。都得。這人頭。對。那紅頭呢？鬼頭。紅頭呢只是個鬼頭兄弟。他連頭都不如啊！我攞咗下面先啊。OK，拜拜。輪到就 OK 啦。冇低服啊！冇低服啊！冇低係幾？有就知道人機，如果唔係人機都殺唔到人啦。喂，做咩嘢嚟㗎？喂，我呢度落啊。仲有一個。好都不跟我說。我咩教你行咯？但係聽日嘅話，如果係返學嗰啲係補習，係校車㗎嘛，校車你識行啦，係咪？
係